鬧鐘大靜嘅 style 真係好舒服咯，俾人一種佢呢度做得好啦，就攞埋呢一邊，係啊，一齊。但又有好大改動啊，例如呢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卓信漸安家頻道主持人 Suki。Hello， 我係 Lam。咁今日又嚟到呢個北山啦，係啊，因為之前同大家都介紹咗北山呢邊啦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記得啦。咁我哋啱先咧就喺呢個大石鼓山莊食完飯嘅，咁啊依家同大家再行一次呢個北山，同大家咁簡單介紹下。冇錯。咁我聽講北山又有好大改動啊，例如呢個停車場啦，以前呢度停車場依家變成公園，好大嘅公園啊。之前係啦，之前嚟影嘅話咧，嗰邊係封住咗嘅，即係個公園已經差唔多起好啦。咁今次過嚟咧，可以見到呢個公園嗰個出邊嘅圍欄都已經全部拆晒啦，然之後咧就成個公園都已經係整好晒噶啦。嗰度仲有一個紅色嘅跑道啦，即係嗰啲膠嘅休閒跑道嗰啲啦，即係馬克散下步啊喺呢度。OK， 又可以露營喎，有個草坪喎。咁睇個公園先咯，好嘛？望到個公園先啦。咁同埋後邊咧都完善咗呢個停車場。停車場集中向嗰邊咯，係同埋佢有個地下嘅，係而家整咗個地下嘅。咁呢度晚黑咧就好熱鬧嘅，呢度咧就係開晒呢啲市集嘅，晚黑咧就會有攤位喺呢一度嘅。咁呢個草坪都幾大下，真係可以喺呢邊露營。哇！呢啲花係薰衣草？應該就係，除非就唔係。應該就唔係。不過都靚嘅，都靚嘅，但係唔係薰衣草，唔係啊，就係紫色嘅，你可以喺度影下相。哇！你次次擺 pose 都係呢個 pose 嘅，你教下我仲有咩 pose 去擺開？佢咁樣。嗱，咁啊 OK， 我哋就入去睇下入邊有咩新嘅鋪頭啦。因為咧北山咧都係一個潮人嘅一個聚集地。咁講真啦，我哋依家在售嘅樓盤咧，響呢個區域咧就有對面嗰個綠景灑月灣嘅。咁呢度咧就係老牌嘅富人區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呢度咧又有城市嘅喧囂啦、繁囂啦，咁又有呢個豪宅嘅安寧啦，又係即係鬧鐘大靜嘅，好正啊！呢個區其實以前咧呢度未有新盤啊，如果有嘅話咧，咁我可能都會喺呢一邊置業嘅。咁呢邊嘅環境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從呢個北山大院開始入去睇下先。哇！呢度仲係珠海影視拍攝取景地喎。咁所以我哋咪嚟拍咯。咁呢度其實佢改動都非常之大嘅，因為之前咧呢個位置啦，同埋呢邊嘅位置，佢係全部都係擺晒啲攤位啊。係啦，冇錯。咁而家全部撤走晒啦，咁呢度就圍咗起身。應該都係做其他嘅嘢喺度。可能係。呢一間 OK 㗎，呢一間你有冇食過啊？呢個係食齋嘅。你又唔帶我食？呢個係食齋嘅。食齋？係啊，食齋嘅。佢呢個咪四季融合菜嚟嘅。融合菜你蔬食物，融合蔬食物。佢個入邊環境都唔錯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係食齋，中意食齋嘅咧，就呢個係非常之 OK 嘅，同埋咧啲嘢都非常之精緻。呢邊佢之前都係全部擺晒啲攤位啦，賣啲水晶啊，賣啲飾品嘅。飾品嗰啲啊，呢度咧就係嗰個公祠咯。咁之前都有入過去嘅，咁啊今次就唔入啦。咁呢一邊嘅話就係飲呢啲咖啡輕餐飲為主嘅。其實好多人喺呢邊拍攝打卡嘅，喺呢度飲下午茶。陣間我哋，因為我哋啱啱食飽啊，陣間咧如果肚餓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再過嚟食個下午茶啊。咁依家真係仲係好飽。頭先嗌你冇飲咁多啤酒啊。我冇飲好多。我都飲咗成支啦，差唔多。可唔可以俾個特寫俾阿 Lam 個肚咧？唔得啦，唔得啦，唔得啦！我依家減緊肥啊！大肚添。哦，呢間係新嘅喎，以前冇嘅。旺角。哇！你可以嚟呢邊打卡。幾多香港 feel 啊？唔知道真係以為你去咗香港。咁我哋呢一邊嘅話咧係環繞過去嘅，咁係一個 round 咁樣嘅。係啊，一個 round。邊度啊？喺嗰邊。呢個啊？又係香港嘅老細開嘅。邊間啊？邊間？抹茶喎呢個。依雲啲有心雲。心雲啊！我就話邊度有個依雲。主題咖啡店係咪啊？呢入邊咧就係一個創想空間嘅一個藝術館咁樣嘅。
咁我哋都唔入啦，因為之前你都詳細入過去拍過一期好詳細嘅。咁如果係想哦，就喺入邊啦，係咪啊？哦雍福堂哦係啊呢一度哦呢個新嘅喎水蟹粥啊，好似嚟到咗北京嘅感覺。入邊有啲四合院嗰啲感覺，係啊。啲院子。誒，呢度仲有隻喵喵貓貓，肥貓啊呢只，真係肥喎！佢呢度之前係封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封咗㗎，然之後依家又開翻，唔係我之前嚟嗰陣時都開嘅。咁我哋一般咧就從嗰邊入嘅，呢一條小巷咧就沿翻嗰邊去嘅。冰糖葫蘆喎，之前係冇租出去嘅，之前係封咗。有，你話食刨冰喺呢度啊？係咪呢度啊？日式刨冰出邊嗰度都出，哦咁樣嘅。你食過？咁有研究嘅食刨冰。佢呢一邊全部係啲巷仔啊，小哇！你睇只狗仔，嗰兩隻狗仔帶埋嗰兩個嘴套添，得意啊！佢上唔到去。好有特色啊！可以俾佢過咗先，好一人一邊喎，咁又 OK 喎。咁又 OK 嘛？其實晚黑嚟呢度行咧仲舒服。舒服係啊，不過日頭有日頭嘅。哇！呢度好多貓仔喎，我想摸下佢。日頭有日頭嘅行法，日頭咧就係即係好似我哋咁樣啊，食飽飯啊咁啊，冇地方去咧，又可以嚟呢邊行下。不過呢度就飲食㗎，呢度出去咯，係咪？呢邊出翻去就又係食嘢㗎喎。我哋呢邊轉一圈咯，好轉個 round。因為其實呢間好多嘢食。呢間有新開嘅呢個居酒屋，我上次自己晚黑就過嚟呢度食。一個人啊？係啊，一個人咯，single。一個人，咁又係。其實呢度好多嘢食，晚黑喺呢度食完嘢之後咧，就喺度行下都好舒服嘅，喺度打卡啊，影下相。食生蠔呢個？呢個咩生蠔？私家生蠔啊！呢個係唔係生嘅，唔係烤嘅，唔係蒸嘅。咁係乜嘢啊？私家葡式蒜汁。哦。未食過喎。未食過喎。嗱，私家生蠔你一定未食過，我真係未食過。未食過。但係依家飽啊！係啦，留住一個筆記本入邊、備忘錄入邊。OK。真係未食過。呢邊就東南亞一條街咯。呢間有豬籠入水咧係有食一個糖水嘅甜品嘅。哇！呢間店真係佢呢個風格啊，呢個 style 真係好舒服咯，俾人一種，而且打卡非常之合適啊！即係下晝過嚟呢邊食個糖水，然之後同啲姊妹啊過嚟呢邊飲下。第一名啊，肯定啦！嗱，影下相咁樣，真係靚喎！呢度設計得。係啊 ，OK 㗎。呢一邊嘅話就係北山，哇！單人烤鳥燒。呢個燒鳥套餐入邊都係軟。食咩㗎？食咁我哋呢？唔係omakase燒鳥啊！咁我哋呢邊行啦，呢邊行下睇。嗰條巷仔都可以影下喎，嗰啲。哦，呢個上次都有同大家詳細咁介紹咗啦，係啦。咁今期咧就行入去咯。佢多咗呢一隻，之前呢度冇。係啊，呢度之前冇㗎。打翻奶踩喎！哇！哦，超級嘢！呢間鋪而家做衫啊，我影張相先，因為之前咧有諗過喺呢度攞間鋪咧攞嚟喺度做生意，問咗呢間鋪，而家開咗服裝店。不過你喺呢啲咁文藝嘅一個村啦、古村咧，一定係開啲比較文青少少嘅嘢咧，會好啲嘅。咁我哋前面就係我經常中意帶客過嚟食嗰間啊，海南雞飯啊。哦，我以為你話呢間生蠔添，而家豪情。係前面左轉嗰邊係有一間海南雞。山雨四季，哇！呢個點解同呢個潤頂四季咁似嘅個 logo？邊度啊？哦，有啲藍色，有啲粉色。師大俠。師大俠就係頭先嗰個咯。啱啱嗰個。私家。係咯。私家。
食咗啦，食咗啦。啊，晚黑再嚟。呢個私房菜，啊，係啊，呢個係私房菜嚟嘅生蠔雞私房菜，都好正喎。甲魚，好正喎！睇到嗰個招牌，你話個海南雞飯咧，我平時唔知食咩，我真係會嚟食呢個海南雞，同埋個隔離個豬扒，係啦，粵意豬扒，因為咧同一個老細嘅，係咩？係啊，阿燦啊嘛，阿燦係啊，澳門我有 follow 佢嗰個嗰個 TikTok，哦 TikTok，嗯，哇！咁如果對茶藝咧有啲熱愛嘅話咧，咁啊，我們如此熱愛北山嘅情況啦。咁呢一度咧有一個茶館嘅，呢度係啊，呢個係一個茶館。呢個茶館咧真係過嚟嘆茶。你有冇嚟呢度嘆過啊？我見人哋過嚟嘆過咯，因為自己咧就少過嚟嘆茶。你話，但係呢個環境咧係好舒服嘅，可以俾個鏡頭望下入邊，可唔可以入去睇下好舒服個環境。可以進來看一下嗎？呢度好安靜，同埋有啲水晶啦，同埋呢種喺度擺喺呢度展示，喺度賣嘅，好靚都。係啊，呢邊仲有啲茶室啊，即係成個環境咧係好舒服嘅。又可以自己喺度嘆，邊嘆茶邊打牌啦，又係一個好 hea 嘅方式喎。係，就係呢間啦，係啊，海南雞飯。哇！你睇下嗰啲雞成日嚟都要排隊。依家幾點啊？哇！呢啲雞都好金黃啊！你睇下。可以俾個特寫佢入邊去骨嘅，全部都係去晒骨。睇下先。好似唔使錢咁樣喎，好似啊！即係而家派嗰邊6萬幾啊，大哥，你嗰特地間嗰邊20萬。呢間同埋嗰間，咁隔離喺呢度食豬扒飯咧，你可以直接喺手機上面點單啦，可以點到海南雞嚟呢邊食嘅。係啊，同一個老細嘛。冇錯。啊，又 OK 嘅呢一間。反而咧都開咗好耐。呢個都 OK 㗎，食越南河粉嘅。呢一間反而我就未試過，因為呢個我都未。佢係食 brunch 嗰啲嘅。法式嘅嗰種。係啊，即係呢一啲啦，就我唔係咁啱我嘅口味。咁呢一座咧生晒鏽咧，就係一個係鏽藝術酒店嚟嘅。藝術酒店，哇！你睇下佢啲門。生晒鏽，呢個真係特色嚟㗎喎。唔係同我鄉下嗰啲門咧一樣。你知唔知呢個咧？我喺差唔多8、9年前咧，佢已經係咁嘅樣。已經係咁樣。係啊。所以就有啲工業風啊呢邊。入邊嗰間豬胗妹我都食過。豬胗妹啊？咁幾好食。豬胗妹，咁我哋從豬胗妹呢邊轉過去睇下啦，呢條巷仔。啊！我想同大家介紹個呢個。呢邊啊？係啊。哦，呢個係新開嘅喎。係啊，呢個泰國街市咧，佢晚黑係有人喺度駐唱㗎。呢個新開嘅。然之後出邊好多觀眾咧就坐喺出邊咁樣睇佢哋唱歌。泰國街市啊，即係兩邊係一齊嘅佢呢度。本身呢邊係冇㗎嘛，然之後後尾佢呢度做得好啦，就攞埋呢邊，係啊一齊做。食乜嘢㗎？我未食泰國餐，冬陰功嗰啲。佢啲份量咧，其實比較適合2個人食。即係2個人過嚟食啦，或者係4個人。3個人咧，我哋今日3個人。3個人 OK 喎，佢仲有雙人套餐。啊。係啊，138，就係呢個位置。呢個位置咯。咁佢晚黑咧會有人喺呢邊唱歌嘅，咁同埋。出邊咧全部都係擺晒啲凳啊、台啊，晚黑好多人嘅話咧，呢度坐唔夠就會喺嗰邊擺啲台凳啊，喺出邊呢度食嘅。咁呢個環境都係非常之舒服。邊度？哦，呢度駐唱。你知唔知呢個附近有個專門飲 whisky 嘅一個清吧？清吧喺邊度啊？喺前邊好隱秘嘅，我依家帶你去。不過我唔知佢有冇開門。咁我真係唔知喎。清吧應該晚黑先開吧？係啊，然之後佢入邊嗰度係好似一個，我唔知佢入邊有冇酒店嘅，因為我見到小紅書上面介紹佢有酒店。好多都係飲茶啦，比較慢啊啲生活。咁呢一度咧，我就知道有一間咧係 Omakase 喺呢一邊嘅。係啊，就係呢度。啊，嗱，喺呢度咩？
嗱，呢間係食omakase噶嘛，咁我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入邊。我再入邊。係啦。哦，呢個 house 係嘛？WA house 啊？係，冇錯。呢個都，北山雅舍都 OK 喎。嗱，就係入邊呢度。咁佢晚黑咧，呢度會有燈嘅，呢度仲會有嗰啲好似嗰啲月球燈咁樣啦。你平時可以過嚟呢邊影相，晚黑嘅話，咁呢度佢有兩個入口，一個可以喺從呢度入咧，仲有一個就係可以從呢邊入嘅呢度。不過呢度好似冇裝修緊係嘛？呢度喺呢度。嗱，可以入嚟睇睇。呢邊哇有㗎係啊，喎，已經開咗佢已㗎。經好似未開啊。未開。嗱，就係呢度好舒服，晚黑佢係會放啲好即係嗰啲好符合呢邊嘅氣氛嘅一啲歌啦。咁我平時咧就中意坐喺呢度入邊，咁佢其實係比較安靜嘅，即係放啲歌，然之後比較安靜，可以喺呢邊同朋友喺度傾偈啊咁樣咯，好舒服㗎呢度。我都覺得啊，個裝修風格咧好舒服啊！有少少似我哋上次去嗰個飲涼茶嗰間咧。哦，係啊，伊麗廟係咪？係啊，嗰間又係呢度有啲似仲可以飲啲調酒嘅嗰種。即係如果你係中意飲洋酒啊嗰啲咧，冇錯就呢一喺呢度度咧就係好個氛圍係好好嘅。係，佢仲有啲特調嘅，嗱係啊嗰邊都特調係哦，我上次見到你有個同學就係做調做調酒嘅，冇喎。錯，佢喺伊恩啊嘛，哦，係啊，仲嗰邊仲有兩間都係呢啲咁樣個形式嘅酒吧。嘅酒吧係啊，都幾 OK 嘅。喺邊度啊？北就山。唔係響朱珍妹後邊嗰條巷再落啲啊！哦，我唔知你有冇咁我去過嗰度。咁我平時咧就會喺呢邊同朋友喺度玩啦。哦咁我哋仲會帶啲桌遊啊。哦，桌遊呢邊玩嘅環境又係 OK 嘅。係啊，因為佢唔會好嘈啊，唔似係酒吧咁嘈。但係咧，你又可以飲到啲特調嘅嗰啲酒啦。咁啊，反正就係一種好舒服嘅感覺。即係其實咧 Happy Hour 咧，講真咧，依家咧就唔興話飲咩啤酒啊。咁講真，3、5知己咧喺呢啲咁樣嘅環境，係啊飲翻1、2杯咁樣嘅特調咧，其實咧都係一個好舒服、好 relax 嘅一個狀態啦嚇。咁我哋去唔去嗰邊啊？嗰邊啊？可以啊，嗰邊上次好似同大家介介紹咗紹咗啊。啊，介紹咗，咁係就大概就咁樣啦。咁成個北山我哋就轉咗大半圈啦。咁啊，成個環境咧就係好舒服嘅嚇。咁啊，生活向呢邊咧就都係好多呢啲好方便生活嘅氣息啦嗯嚇。咁啊，所以咧 Suki 介紹翻北山呢度咧，真係冇介紹錯。而且你如果係想真真正正咁樣去認識呢邊咧，同埋你真係想真正咁去行勻晒呢度，其實係需要一個非常多嘅時間，可能要1個鐘或者個半鐘咁樣慢慢去，慢慢行。係啊，慢慢去探索呢邊嘅。咁佢其實有啲店咧，佢開喺比較隱蔽嘅地方，你真係同埋個時間咧都係會比較晏少少先開嘅，所以咧你哋真係要抽足時間嚇，揾一日上到嚟，我哋帶你咧嚟到北山一個感受下北山個生活，係啦咁啊感受下我哋南灣富人區呢邊個生活節奏，咁我相信你都會中意翻呢一度嘅。咁啊。白天咧就可以睇樓，我食農家餸，冇錯啦然之後晚黑咧我哋就可以嚟呢邊行下啦，冇錯係啦。咁啊，今期嘅節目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你想了解呢附近周邊嘅樓盤啦，或者係想更加了解翻北山呢度，都可以直接聯繫 Suki。咁啊，Suki 都會有派車過去香港嗰邊咧，就接你哋嘅。咁啊，如果你係中意嘅 channel，幫我點翻個 like，撳翻個訂閱，share 出去俾更加有需要嘅朋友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，我係 Suki。